本週較早時候，作為同美國貿易戰升級嘅一部分，中國宣布對12種稀土元素出口實施新限制。呢啲新限制預計會喺12月1號生效，基本上要求生產任何含有呢啲元素，即使只係0.18% 嘅公司，都要詳細列出佢嘅成個供應鏈，仲要向中共申請特定出口許可證。呢個措施有幾繁複，真係難以形容。數以百萬計嘅產品，包括大部分現代科技，都含有微量稀土元素。而中國嘅稀土市場上嘅主導地位，意味住基本上嘅其他供應商可以選擇。所以喺呢條片入邊，我哋會解釋中國點樣主導嘅稀土行業，點解呢件事會令美國同歐洲嘅擔心，仲有乜嘢有冇辦法應對。佢喺我哋討論地緣政治之前，咩叫做稀土元素呢？化學家用呢個詞係指一組17種金屬元素，包括15種嘅係元素，加埋佢同佢，因為佢哋有類似嘅化學性質。稀土元素通常會分做輕稀土同重稀土。輕稀土就係原子序低過65嘅元素，而重稀土就係原子序65或者以上嘅元素。換句話講，就係所有嚟佢右邊嘅元素，同佢個名相反。稀土元素其實唔係真係咁罕有，雖然估算有冇出入，但大部分科學家都認為稀土元素喺地殼入邊嘅總含量大約係每百萬分之150到220之間。如果逐種計，最豐富嘅稀土元素係鎘，大約有每百萬分之60，而最罕有嘅應該係鎘，大約得每百萬分之0.5。作個比較，其實呢個數字仲多過好多其他工業規模開採嘅金屬，好似銅鎘。佢都只係大約每百萬分之55。問題係唔同其他商業金屬，稀土元素好少會集中喺容易開採佢哋喺入邊。相反，佢哋通常都係混合咗某啲黏土同喺石喺入邊，要提煉出嚟好困難，要用好多化學方法，而且會造成極大污染。例如鈉呢種金屬，用嚟製造超強磁石，可能係全世界開採同加工過程中最污染嘅金屬。好彩嘅係，稀土元素唔需要用到好大量。2024年全球稀土產量都只係大約40萬噸，連同總產量嘅2%都冇。原因呢係稀土元素本身其實唔係咁有用，反而佢哋通常都係同其他材料混合成合金嘅用。Sky News 係 Ed Conway 形容佢哋好似金屬界嘅香料，而中國人有時會叫佢哋做工業味精。你只要加少少落其他金屬度，就可以產生驚人嘅效果。稀土元素最主要直接用途係做磁石同催化劑，分別佔咗全部用途嘅29%同20%。但其實呢個數字掩蓋咗佢哋而家有幾普及。事實上，佢哋喺咁多嘅入邊都有，搞到我哋都唔知自己有幾依賴嘅嘢。佢哋對高端科技特別重要，包括半導體同軍事科技。例如一架 F-35 戰機就要用接近500公斤嘅稀土元素。總之，中國嘅成個稀土供應鏈都絕對係主導。全球大約60%稀土開採係中國做，更加重要係超過90%嘅加工都係中國負責。有冇特定嘅稀土元素，好似用嚟做磁力共振顯影劑，令影像更清晰咁睇，或者用嚟令智能手機同電視熒幕色彩更鮮豔咁睇？中國嘅市場份額基本上係100%。其實部分原因係因為中國本身有好豐富嘅稀土儲備。根據美國地質調查局嘅數據，中國擁有全球接近一半可以開採嘅稀土礦床，係第2位巴西嘅2倍以上，大約係美國嘅20倍。所以喺1992年，中共領導人鄧小平就出名嚟講過，中東有石油，中國有稀土。但其實中國之所以可以主導呢個行業，主要係因為其他國家唔願意承擔處理稀土帶嚟嘅環境代價，而中國嘅相關地區嘅環保法例又特別寬鬆。其實美國喺70年代曾經主導全球稀土產業。雖然美國嘅稀土開採一直持續到2000年代，但其實由80年代尾開始，美國就因為唔想處理污染問題，將稀土加工部分外判去中國。乍聽之下，呢個問題好似好易解決咁。美國唔可以放寬咗環保法例，自己生產稀土咩？而且睇落都唔似係會好貴嘅事。全球稀土市場呢，其實都只係幾百億美金啊。對美國嚟講呢，其實唔算多嘅。但呢個講法忽略咗政治同技術上嘅障礙。喺政治層面，好難想象美國人會接受咗大規模嘅污染。
普通美國人其實對同中國嘅地緣政治競爭咁嘅大興趣，所以好難想象佢哋會為咗振興美國稀土產業而接受例如放射性廢料同有毒污水呢啲問題。而且喺技術層面，稀土加工自從美國80年代最後一次做之後，其實已經進步咗好多。而家稀土加工係一個多步驟嘅過程。美國雖然應該可以好快重新學翻大部分基本提煉技術，但係全世界得中國可以做到最先進嘅提煉工序。例如 Nvidia 最先進嘅半導體就要用到一種叫做超純 Laser Prosium 嘅材料，而呢啲全部都係嚟自上海附近一間工廠。再者，中國嘅稀土產業係融入咗一條更大嘅供應鏈。呢條供應鏈由中國大學開始，每年培養成千上萬專門做稀土提煉嘅工程師，一直到用到微量稀土嘅最終產品，例如電池、風力發電機同機械人。講清楚嘅，其實都唔係話完全冇可能做到。美國其實都可以揾其他國家幫手開採礦產，呢個都可能係點解特朗普咁積極同烏克蘭同格陵蘭呢啲國家傾嘅產交易嘅原因。同時，美國都可以慢慢發展相關技術，呢個都可能係點解今年年頭五角大樓會入股 MP Materials 呢間公司。MP Materials 係一間專注做稀土嘅美國私人公司。不過呢，要做到呢啲呢，其實要華盛頓長時間持續嘅關注，可能要5年、10年咁耐。但依家嘅佢就唔太現實。如果中國真係出手過火，嚴格執行呢啲限制，仲長期唔放寬嘅情況可能會有變。但如果呢啲限制只係一時三刻，過咗又冇事，咁大多數人都會照舊繼續靠翻中國嘅稀土。其實上一次大家因為中國壟斷稀土而緊張，都係2010年嗰陣，當時中國疑似因為釣魚台附近有艘船撞咁，之後就對日本實施嘅稀土出口禁運，價格即刻飆升。市場反應就係暫時喺中國以外增加供應，但等到風頭過咗，大家又照舊翻去向中國買，因為講到底中國最平。而家關於中國限制稀土出口呢單新聞呢，成日都有新進展，因為越嚟越多媒體報道緊，而家有229個消息來源報緊呢單嘢，大部分報道都係嚟自左翼媒體。如果我哋再深入嘅睇，會發現左翼媒體多數着重講全球供應鏈受影響，而右翼媒體就用咗比較激進嘅字眼，好似扼殺同武器化，佢形容中國嘅行動。就係因為有呢啲分析，所以自從2023年開始，Ground News 就成為咗我最中意用嘅緊貼新聞嘅方法，所以我都想多謝佢哋贊助今次呢條片。去到而家，大家都知我哋幾咁中意 Ground News， 佢哋一直都好支持我哋呢個頻道同埋整體獨立新聞媒體。佢哋個 app 同網站都令到我哋嘅新聞更加方便。Ground News 將全球數千篇文章匯集喺一齊，因此你可以輕鬆比較唔同媒體對同一故事嘅報導。每個故事都富有政治偏見、事實性以及誰擁有呢啲消息來源嘅視覺分解，並且唔止係我一個人有呢種感覺。地面新聞甚至因其對媒體素養嘅影響而得到咗諾貝爾和平中心嘅認可。講到偏見，佢哋超正嘅 Blind Spot Feed 可以幫你擴闊自己對媒體偏見嘅認知，揾到嘅只係被某一邊政治立場過度報導嘅新聞，知道成個故事好重要。而 Ground News 就確保你永遠都可以做到。如果你同我哋一樣好有好奇心，又想真正了解世界發生緊咩事， Ground News 就係你一直揾緊嘅工具。所以我哋同佢哋合作，俾 TLDR 嘅觀眾可以用4折優惠訂閱咗佢嘅 Vantage 無限計劃。只要經說明欄入邊嘅連結 ground.news TLL 訂閱，或者掃畫面上嘅 QR code 就得。訂閱之後，你都同時支持緊一個致力令媒體環境更加透明同平衡嘅獨立新聞平台。